唔緊要㗎嚇，正宗㗎嚇，因為我知道呢樣嘢係喺呢度正宗嘅。咁啊第二咧，呢個豆漿但係好似燉奶咁嘅嚇，細個阿婆冇俾我食過啊，燉奶咁喎，但係佢話係豆漿嚟㗎，豆漿。咁啊第三咧就係個缽仔糕啦，個缽仔糕呢片啲缽仔糕又係好食嘅，擺住先。咁啊同埋咧，梗係要叫啲熱㗎啦嚇，呢個蒸艾糕啊應該係叫做。咁同埋仲有鹹水港2800蚊一個月，2800蚊一個月 ，OK。咁啊，不過通常咧呢啲咧佢就唔話只可以租一個月，即係唔會你話啊我翻嚟開平住一頭半個月就可惜啲，都係呢個白楊花園2手樓啊，已經裝修好晒㗎啦，好企理啊，我打唔開添。滿5年啊，幾錢啊？51萬啊！有100平方米啊，咁啊，梗係舊個先樓嗰啲咧，2000年落成，可以啊，幾方便啊，平到啊，30萬都有啊，40萬有找咯，又喺面前呢度，咁裝修好晒，冇乜問題，佢唔係嗰種舊嘅堂。Hello， 各位觀眾早上，我而家所在位置咧就係開平啊，咁啊而家咧8點鐘都未夠，我飲早茶。咁啊今集嘅影片咧係比較有趣嘅，同以往唔同嘅咧就係我係會去開平同埋江門、台山呢幾個地方嘅。咁啊江門咧我係會擺到最後㗎，又或者會轉咗去新會都唔出奇咯。咁啊同埋最主要一件事情咧就係。早幾日咧，老婆啊睇嗰啲短視頻啊，睇見究竟如果喺美國住咗咁多年啦，翻到嚟自己嘅老家啦台山啊開平住得慣唔慣咧？有冇咁嘅可行性咧？今集影片我哋就嘗試去睇下揾唔揾到答案俾大家。咁嚟到而家呢度咧，交通已經係好繁忙嘅。而家咧朝頭早7點44分，路上都好繁忙嘅喎。咁同埋咧已經係好近市區嘅啦，甚至乎可以講呢度都算係市區嚟嘅啦。我認為大概有少少似我哋翻到廣州芳村咁上下嗰種感覺咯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先去飲早茶先，去呢一個地方，仲有1分鐘就到。即將到達目的地。就喺到達呢度。豐澤園酒店附近。我哋嚟呢度飲早茶。平安到達，本次新手導航結束。各位觀眾，終於嚟到啦！而家係8點都未夠。今朝咧，我係6點鐘起身刷牙嘅。咁啊嗱，正如先頭所講啊，接落嚟呢幾集影片咧，我就會嚟到江門啊、台山啊、開平呢度拍攝嘅。咁我而家所在位置係開平，咁啊帶住先頭嗰個問題，睇下揾唔揾到答案。不過咧，接落嚟嘅影片，我大多數都會好似以往咁樣，未必會喺外邊過夜，因為而家真係大灣區好快。舉個例子，如果我要去中山咁，個零鐘頭就到㗎啦，唔塞車啊，早啲起身。咁你喺嗰度過夜唔係唔好，但係好似即係唔係融合大灣區嗰種感覺咯。因為咧，其實我哋廣東省咧喺呢方面咧係努力咗好多，努力咗好耐，係要形成一個2小時生活圈，成個大灣區2小時就可以去到任何地方。咁當然個前提唔塞車啦嚇。於我哋面前呢度飲茶咧，咦，浪漫外唔係，呢度叫做豐澤園，好多嘢食㗎。食點心，哇！特價點心2份9蚊8啊，可以客氣啦。咁我要真係點多啲先得啦。琴日上一集咧飲茶真係一言難盡啦。我只能講就係、大家以後聽見我講一言難盡，就知道咩味道㗎啦嚇。
首先咧，佢哋呢度咧標榜啊，拒絕預製菜，葱花雞蛋腸粉、陳村粉、茶魚花生粥、煎麻糕、撈河粉、蛋撻、蒸軟糕。嗱，我咧梗係想叫翻啲當地嘅美食㗎啦，味極豬腸粉。之後打開呢邊都係啲腸粉啊、粥啊各種啦，沙薑撈豬手啦、鹹水粽啦、糯米飯啦。呢個有趣，馬崗燒豬腸粉。哇！點心同我哋翻到廣州又冇咁多整色整水嘅喎，都係睇上去咧一食就飽嗰種嘅喎。咁另外咧，始終呢邊五邑地區鹹湯圓都幾好喎。冇錯啦，陳田鹹雞籠，呢啲應該就係當地特色美食啦，係嘛？即係類似嗰啲鹹水角咁嘅東西，好多喎，係咯，缽仔糕又有喎，鹹肉粽又有喎，椰香艾潮喎，唔係淨係一定要點嗰啲特價嘅喎，可以喎。咁啊唔好食翻啲我哋翻到廣州都成日見得到嗰啲咧，食唔晒可以打包嘅啫嘛，係咪？同咧嗰啲點心差唔多嘅餐牌，其實我都唔會讀好多。呢度特別懷舊豬油包豆腐花，我知道佢哋啲豆腐花都好似幾好喎，呢個可以叫一個。佢哋咧都係數碼點餐嘅，亦都有觀眾問過，哎呀冇得數碼點，唔識數碼點餐點辦咧？其實你係可以叫職員姐姐幫你落單嘅。咁數碼點餐啦就自己嚟啦嚇，食數差唔多想加又可以再數。唔係啊，我唔數碼點餐嘅，你叫人哋落單都好多人都係叫人落單，叫啊職員姐姐落單嘅啫嘛。我點好晒啲嘢食啊！今次咧唔係食翻平時嗰啲，全部都係當地特色美食咁嘅。因為就講翻先頭我講嗰個話題咧，之前咧就同老婆即係佢睇佢短視頻就話，哎呀個短視頻裏邊嗰個主角咧就喺美國多年㗎啦，好似係紐約嘅。咁咧就年紀大啦，佢話有冇考慮下可以翻嚟？我唔記得佢係台山定開平啦即係翻嚟老家。嗱，首先咧，我覺得咧有幾個假設前提嘅。第一個咧就真係可能已經係退休啦，喺嗰邊可能係做工，可能體力嘅勞動咧未必應付得到太多。呢個係第一個條件。再去做好體力化嘅工作，可能未必。第二，你個細路仔咧已經大晒，甚至乎你個孫都已經係好大個，唔係第二代，係第三代已經喺嗰度啦。即係大概好似我咁啦，係啊，好似我咁啦。我爸阿媽長期唔喺廣州住嘅，咁啊個女自己今朝一早已經翻咗學嘅，咁你仲要顧慮啲乜嘢嘢咧？係咪？咁阿爸阿媽退休啊，佢又唔使湊孫，又唔使煮飯俾我食，我仲唔使等佢煮飯。咁第三事實上咧，其實好似我阿爸阿媽咁咧，你話淨係靠每個月掹緊嘅退休金就肯定唔夠啦。咁事實上你喺經濟上咧已經能夠好咁應付到啦。我先唔講話你喺度置咗業買間幾百萬嘅屋，將喺美國多年賺晒嘅錢收翻嚟，我覺得係唔可能嘅。但係事實上，呢邊嘅樓價並不太高，相比之下，始終都係自己地方起碼你至少你仲識聽開普通話台山話係咪？咁我就好渣嘅，我外公台山人，我外婆都係，但係咧我識聽嘅咧就10句都唔夠，真係慚愧嘅。咁細個阿婆對得我多啲嘅，咁多啲嘢食嘅。我啲嘢食嚟齊啦，真係誇張。係咪今次叫嗰啲全部同平時唔同咧？都係當地特色美食。換個機位咧，真係成台擺滿啦。仲有一個問題，有觀眾可能睇到呢度奇怪，呢啲你夫人唔跟埋你嚟嘅，係咁嘅。先頭我講阿爸阿媽已經唔喺廣州住啊，翻咗去肇慶啦。咁我老婆咧就要湊女嘅，因為佢法律上係未夠18歲，你唔睇住佢唔得嘅。
一出嚟3日，如果你話中山膽粗粗，冇所謂啦，一陣就翻到去啦。即係大事唔會有嘅，其實治安好好嘅，最怕就係唔記得帶鎖匙啊，諸如此類嘅啫咁樣。中山我都仲夠膽嘅，開平台山都係唔好啦，2個鐘頭車，到時好麻煩啊嘛，係嘛？咁啊，所以咧接落嚟咧，如果我喺外邊拍攝嘅影片係過夜嘅咧，都唔會帶老婆，唔過夜嘅咧有可能同埋佢一齊，就係咁啦，而唔係大家以為有啲咩難以啟齒的事情啊，係冇嘅。邊個開始食嘅咧？呢個叫炒銀針粉，咁粗嘅，我印象中銀針粉冇咁粗，唔緊要㗎，正宗㗎，因為我知道呢樣嘢係喺呢度正宗嘅。咁第二咧，呢個豆漿但係好似燉奶咁嘅嚇，細個阿婆冇俾我食過啊，燉奶咁喎，但係佢話係豆漿嚟㗎，豆漿。咁第三咧就係個缽仔糕啦，個缽仔糕呢片啲缽仔糕又係好食嘅，擺住先。咁同埋咧，梗係要叫啲熱嘅啦嚇，呢個蒸艾糕啊，應該係叫做。咁同埋仲有鹹水角咯。我咧就唔係做特價邊樣特價幾多錢打幾多折嘅。咁佢哋咧就係特價點心，但係我好似一份都冇叫到，不過唔重要啦嚇。數碼落單就係咁。呢個叫陳田鹹雞籠，應該係咁讀啦。15蚊。咁啊，等我食完早餐之後咧，飲完茶之後咧，我就會揸車去另外一個地方，叫做塘口鎮啊。塘就係祠堂個塘啊，口就係個口個口啦嚇。咁咧去嗰度行下啲旅遊景點，咁然之後再翻嚟開平市區，咁再帶大家睇下，咁甚至乎可能會帶大家睇下啲樓價，但係今集應該未會涉獵住淨係去下啲旅遊景點先啦。佢哋好中意食呢種嘅，係要有啲菜咁嘅。我講翻先留個話題啊！即係就算你話唔係真係翻嚟置業，喂，翻下嚟都冇問題嘅，係嘛？我亦都相信好多海外人士翻嚟台山啊、開平遊玩嘅，過年祭祖都要啊。佢係簡單煎過，脆嘅個皮，都幾硬嘅，係要硬嘅我知道。我叫呢啲嘢食咧，其實咧食唔晒，等陣去到景點可以食嘅。所以如果以後大家翻到嚟咧，想去啲旅遊景點行下喎，睇下啲碉樓啊咁樣，其實你可以叫定啲點心，一定食唔晒，我可以保證。咁去到邊度食咧？真係唔似細個食到嗰啲味，細個食到嗰啲咧會透明啲嘅，呢個咧係再粗啲嘅。呢啲係硬過細個食嗰啲嘅。不過咧，我係知道銀針粉咧未煮好之前咧，好容易咬斷嘅。唔知大家喺海外有冇食過呢樣嘢？喺廣州其實都唔係經常見得到，但係可以揾得到係會有嘅，但係唔會好似喺台山或開平呢度見得到咁多。係幾有小時候嘅味道嘅，即係小時候就係我阿婆湊咗我好多年。我讀小學嘅時候咧，中午就係翻阿婆去食飯，係有嗰種感覺嘅。呢個係比較呢個。我阿媽係好中意食鹹水角，唔知係咪因為呢個原因。我咧其實唔係好中意。鹹水角好好食啊！我唔中意食鹹水角咧，就係因為裏邊啲餡我唔中意。呢個都唔例外，都係我唔中意嗰種餡。就個表皮咧好脆，非常脆。裏邊啲餡料唔算過於複雜，都係啲蝦米仔啊，可能有啲肉碎啊、芫茜啊咁樣撈埋一齊咯。呢個啲料唔算太多，但係其實我唔係好中意太多料嘅，同埋有少少酸香粉咯。但個表皮就非常之脆，不過咧油咗少少。呢仲有啲鹹粒啊，即係嗰啲鹹菜啊，嗰啲大頭菜啊喺裏邊嘅，食起身口感都幾豐富啊！好啦，接落嚟咧試下啲甜嘅啦。
咁我估呢個已經冇理由唔甜啦，咁啊嗰個缽仔糕應該就係甜嘅，分開兩食，一路食呢個豆漿，個豆漿凍嘅喎。我最初咧以為佢係嗰種呢個豆腐花嚟，唔係豆漿，我以為佢係一支嗰種豆漿，我咪叫咗豆腐花，講嚟睇下先。通常咧冇個老婆傍住咧，我唔知嘅食咩，係啊，豆腐花嚟，唔好意思，更正，唔係豆漿。食個缽仔糕，一路食豆腐花。缽仔糕睇下係咪用大嗰種叫做咩嗰啲發粉做嗰啲啊？唔係，應該係呢種叫粘米粉啊，應該係咁叫吧做嘅。佢唔係嗰種咧好黏口嘅，即係有一種咧佢嘅做法咧係黏口到你嘅假牙都會夾埋出嚟嗰種咯。佢呢個唔係，甜度方面都可以，咁啊梗係唔夠呢啲凍嘅甜嘅。豆腐花咧就叫清甜，呢個咧就係蔗糖甜嘅，可以啊。嗱咁樣一嘢揭起佢，我哋細個時候咧就好中意食呢啲小零食嘅，但係小遺憾佢唔係用馬蹄粉做咯，係啊，都冇所謂啊。嗰個淨係食蝦餃燒賣乾蒸啦，嗰啲翻廣州有食啦。最後試埋呢個，但係呢個咧個 size 咧比我想象中係要細㗎，唔知佢咪好多份特價上俾我。綠色嘅喎，青 BB 喎，艾香蒸軟糕，冇錯，16蚊。佢食起身咧係似嗰種叫做馬拉糕嘅口感嘅，咁但係咧馬拉糕咧就落黃糖啦嚇，呢個咧就應該係嗰啲艾草汁啊，開落去咁啊，整體上都幾滿意，係啊。咁啊呢個就唔係我杯茶嚟嘅，但係我知道翻到嚟呢食起身係呢係佢招牌嘢食嚟嘅。咁啊呢個都唔差，就係呢個咧。如果係馬蹄粉，我會中意用馬蹄粉做嗰啲多啲咯。咁啊當然啦，每處地方做法都唔同嘅。而家8點半，時間有啲早。如果我去嗰個景點咧太早咧，我怕冇人，因為喺度揸車過去咧30分鐘嘅啫。咁我慢慢飲完茶，又或者揸架車喺市區兜下先，揾個市場行下都唔出奇嘅。咁行完啦，先再過去早餐啦，飲完茶。呢個茶樓咧幾有特色，因為佢有啲當地嘅美食啊，唔係淨係話全部都係嗰啲蝦餃燒賣，就算唔係預製都好，厭噶嘛，食得多嗰啲係咪？呢個係幾好嘅，咁同埋嘅份量都幾大，最終埋單80蚊不到咯。咁食剩咧，我可以等陣去行嗰個碉樓嘅時候咧再食噶嘛嚇，醒目啊！既然旅遊景點未有人，咁咧依家咧就帶大家喺行車視角啊睇下開平市係點啦。究竟係咪好似以前諗咁樣好殘好舊好破敗？不過我可以同大家講唔係，大家睇下前邊嗰啲高樓大廈啲車嘅情況就知道咧。細個嘅時候，我阿媽係大過我翻嚟嗰陣，應該大概係3歲到啦。3、4歲啦，大概，因為其實我都唔係好記得嘅。咁啊，當時係翻去台山嘅，就唔係開平嘅。咁但係咧，阿外公嘅老家咧，其實就開平與台山的交界。咁然之後咧，我仲好記得當時啊，係冇咁多高速公路咧，好煩㗎，要揸車朝早開到夜晚黑咁嘅咯。咁同埋呢度有巴士嘅喎，呢度就叫豐澤園咯，咁樣落巴士嘅。咁啊講明咧，當地人都唔係全部開電動自行車，同埋呢個位係可以出去嘅。
另外咧，我覺得咋，即係我唔知係有親切感啊，唔厭惡呢度啲人啦，抑或還是係咩原因？我總覺得呢度啲人開車咧唔及外邊其他啲地方咁混亂嘅，即係有啲地方咧係好瘋狂咁啊開得，先唔好講話去到海南島嗰啲咁樣，全部都係講普通話人啦。至少呢邊咧，大家都係即係不緊不慢嗰種感覺。咁至於你話係咪開得好快嘅人，肯定都係會有嘅。我哋喺前邊轉左，轉左轉入東興大道，都幾多貨車嘅喎。嗱，貨車咧有好有唔好，好處啊講明咩咧？就係、起碼有產業，有啲貨車都冇啊，又好弊啊。咁但係唔好嘅地方咧就係、如果你市中心貨車太多，咁出入都唔太方便咯。另外咧，一個城市啊，當佢有滴滴車之後咧，其實交通係方便咗好多㗎。咁啊，早排啊講過啦，我架歐拉車啊，俾阿舅父攞咗去揸。其實咧，舅父攞咗去揸咧，就係喺肇慶同我阿爸阿媽出入嘅啫。咁其實未有阿舅父攞架歐拉車，即係好細嗰部車去揸之前咧，佢係我阿爸阿媽咧，基本上都係打滴滴車出行嘅咋。咁你話大城市就相對貴啲，就算廣州都係10零蚊。咁如果你話喺肇慶咧，佢哋有時候買餸啊懶啊，尤其夏天咧，個人懶噶嘛，熱啊嘛，唔想行啊嘛。其實打下滴滴車咧，都係幾蚊雞都仲得㗎。咁啊，如果你話嗰日精神好嘅，行下咪去坐巴士咯，係嘛？咁啊，暫時睇見啦，嗱，大家都見到兩條路兩邊。至於你話好現代化，好似深圳咁，梗係未至於啦。有幾多個深圳？深圳仲要係福田喎。但係你話好落後嘅感覺咩？未至於。各種交通燈啊，包括啲人揸車啊，都係幾守規矩嘅嚇。有時候翻到廣州啊，見到嗰啲粵 E 牌啊，仲唔守規矩啦。早幾日喺芳村翻嚟，精彩到不得之了啊！另外咧，呢度係屬於江門管轄啦。咁江門市咧係可以開摩托車，即係香港叫電單車的東西。咁咧有個好處係咩咧？就少咗好多啲電雞飛嚟飛去。電雞咧，佢哋嗰啲人即係先唔好講，佢自私啊乜嘢嗰啲唔講嗰啲住先啊。其實佢哋咧係冇考牌，佢哋係唔知道交通法規嘅。好多時候咧，嗰啲電雞揸到出嚟咧時候咧，佢係唔知道原來又要睇嗰個位㗎，又或者逆行佢唔知道有幾危險㗎嘛。咁但係咧，開個摩托車嘅人咧就相對咧就懂交通規矩嘅。甚至乎佢等燈嘅時候咧，佢都係守規矩啲嘅。咁啊，所以咧就相對喺大灣區幾個城市咧，我係比較喜歡江門或者叫台山呢一點啦，就係佢哋嗰啲車人開車係冇咁瘋狂啦。就算好似呢位先生咁樣右邊，佢都係慢慢上嚟，佢唔會突然間標前攝你個位，而且咧開電雞咧好瘋狂一件事情咧，就係佢會突然間攝你個位嘅。如果係摩托車咧，始終都係發動機咧，佢係要等轉速上嚟先至去得到噶嘛。佢係會睇噶嘛，嗱係咪？佢係會望下嗰度過唔過得咧，咁佢先至行噶嘛。電雞咧就唔理嘅，照衝佢做乜嘢係嘛？咁咯，呢點係幾中意嘅。不過當然啦，可能因為外公外婆都係當地人啊，所以有啲親切感，冇咁厭惡，都有呢個原因嘅嚇。咁開始見到人多嘅地方啦，開始人流比較密集啦。呢個係東郊市場，市區老城區的感覺嗱，係咪嗱？呢啲咧就係冇考車牌嘅後果啦嚇。咁樣監粗打橫嚟嘅嚇。咁至於你話係咪個個都好守規矩咁，梗唔係啦。嘅，但係相比之下咧，會好過係禁摩嘅地方咯。即係廣州啦，其實深圳都係，甚至乎開4個轆嘅人咧，都唔會太急嘅。
都諗住，唔使咁快講樓價住，哇！嚟到都要見到咁多樓嘅喎。似喺我對面呢個樓盤叫金色家園，附近社區都幾舒服咯，停車又方便。冇架車咧，真係唔係太好行嘅。咁我咧就會喺呢度過馬路，咁樣過去嗰邊，咁行往市場嗰個方向行過去。咁對面呢一個樓盤啊，大家唔知睇唔睇到嘅？到而家好似清啲啊，7600蚊，佢係新盤嚟嘅，佢唔係二手㗎。咁啊已經交緊房你就唔使驚話會唔會到時咧走佬啊個老細，係唔會嘅。126平米，哇超大啊！我哋唔睇最大嗰啲，就算好似呢啲咁啊，80幾萬有交易啦，70幾萬有交易啊，100平方米喎，呢邊呢啲啊。咁啊，附近又有市場，咁啊夏天啊可能會吃力啲咯。呢邊仲有咁多，同埋咧嗱樓多咧，會唔會賣唔去啊？死城咁啊？唔會啊，呢邊會差啲。呢邊大家睇下，係咪全部都租得到出去啊？或者賣得到出去啊？幾好喎！下邊又有社區。其實咧我阿爸阿媽咧住嗰啲肇慶住嗰啲差唔多啊，咁上下格局喺左邊呢啲啊，好少少啦，車又方便，呢邊有停車，我仲要停咗過去對面添，不過唔緊要嘅，又有市區啊，競投市場入口方便啊。不過啦，你話我唔係諗住長住，你翻嚟住下。或者租都好啊，嚇租佢，好似我阿爸阿媽咁。其實最初我阿爸阿媽去肇慶啊，都唔諗住喺嗰度長住啊，諗住過去1個月住2個星期嗰種咁嘅啫，住下都唔願翻嚟廣州。有咁溫暖嘅天氣，如果啫嚇，可能性唔大，但係你話如果仲可以揸得到車嘅，翻到嚟呢度過你嘅退休生活，其實都唔係唔可以啊。對面幾靚啲樓盤，起緊新嘅又有，呢個先勁啊！呢個叫咩樓盤啊？反光手機睇唔到啊！喺金色家園呢度，我見到有一個簡單裝修。該會咯，51萬咋，睇得唔清楚，大家自己上網下載個 app 嚟睇啊！51萬啊！搞到我都心喐添，不過可惜我冇理由長住啊喺度。後邊你睇幾多起緊啊嚇！咁呢度咧就行過去市場就係呢條路咯。我相信喺樓盤裏邊係有路行過去嘅。然後我亦都簡單睇過啊，喺開平市中心啊，我唔講下邊，去到下邊啲鎮嗰度。佢咧都係大概咁上下價錢，二手嘅咧好似我右手邊啲咁新嘅5000蚊1平方米，咁你又可以住得大啲啊。咁如果係全新嘅咧，市中心啊又係大概係7000蚊左右咯。之前咪開呢款車嘅咯，即係俾咗舅父嗰部啊，開部呢啲車好過揸電雞啊，快嘅喎又。雖然咧行過嚟嘅路上不是太平整，咁但係其實唔係好遠嘅，呢度就係競投市場，幾大競投肉菜零批市場。之前咧同老婆好似嚟過，但係我冇乜印象啊。當地人喺度賣下菜咁咯，呢啲環保啊啲菜，organic嘅有機。咁如果你係當地人，你仲識聽佢哋，仲可以溝通到。好多時候咧，嗰啲誤會同埋矛盾咧，就係嚟自冇辦法溝通。其實如果你溝通到嘅話咧，其實係會好啲嘅嚇。可能有係由細到大聽佢哋台山話比較多咧，我對佢哋唔會話有好大嘅反感。確實去到某啲地方咧，係即係好似先頭講咁，可能溝通不便啦，就唔明對方講緊乜嘢啦嚇。所以咧有啲地方係會令到我唔係幾開心。呢邊就唔會咯，仲有好多菜係依攞出嚟嘅，又或者牛大力啦。好多山草藥啦，基本上我都係唔識嘅。生活又便利啦，物價又肯定唔會貴嘅啦。鴨蛋咁6蚊1斤，1蚊美金都唔使啊，係1斤唔係1粒啊。裏邊仲有咁大個市場添，又去行下啦。咁中意行市場嘅我嚟到冇理由唔行下啦。而且咧，而家9點半，正好就係市場最旺嘅時候啦。
咁同埋大家睇見啦，其實地下都幾乾淨嘅，唔會話地下好污糟啊嗰種感覺咯。咁同埋咧，始終我認為啊，因為咧好多五邑人士啊，台山啊、江門啊、開平啊呢啲咧，都係好早過咗去美國。事實上，我感覺啊去過咁多地方咧，佢哋當地人嗰啲思想係冇咁封建啊，甚至乎我會用呢兩個字嚟形容，係好新潮㗎。有啲思想唔係話嗰種好守舊啊，會發生好多難以想像的事情，係唔會嘅。始終早接觸文明啊嘛，係嘛？據說啊，嗰陣啊，孫中山啊搞革命啊，都係啦，都係五邑人士出唔少錢㗎。早餐適當啦，啲小食啦，菜花啦，咁仲有呢邊咧，俾錢咧都係可以用微信支付，就唔使話我只收現金㗎，冇啲咁嘅事。咁啊帶住個孫嚟行下，我認為咧，就算啊你唔係喺度長住都好，喺度翻到嚟行下都不妨啦。幾乎一年一次農曆新年翻嚟之後，再行埋清咁樣都過嚟睇下可以啊。赤坎燒臘，另外仲有一件事情就係之前咧同老婆嚟睇都講過㗎啦。當地呢度咧開平啊，至少開平啦普通話嘅份量唔多㗎，即係佢唔會係好濃重㗎。包括先頭咧，我停車都係我停錯咗個位啊，停咗人哋個停車位啊。咁老闆娘咧係講普通話，但係可能真係人傑地靈嘅原因啊，各種啦佢唔會話好厭惡咁，好唔耐煩咁同我講阿生瞓翻過去。咁當然佢係講普通話㗎啦好友善。仲有呢種孭帶喎，好耐未見過。我婆冇咁樣孭過我。仲有馬缸鵝啦，翻到嚟咪可以食靚馬缸鵝咯，乾雞啊，各種蔬菜都有嘅。咁價錢自然就唔平。不過咧又唔好話死賺啊佢呢度明碼實價嘅唔多咯，係咪？好似呢啲咁唔係明碼實價嚟嘅不過如果你識講嘅話，應該會好啲嘅情況就唔似話我同老婆經常去嗰啲市場咁樣明碼實價，我哋會中意嗰啲嘅部分有咯。呢度1蚊半呢種不知道什麼菜。另外咧，我哋去到某啲地方都會見到，只不過我唔影嘅啫，係會食狗肉好厭惡呢種東西即係點能夠咁啊？但係至少我而家嚟到呢度，大家睇下，我冇特登避開鏡頭我暫時未見到，係咪？有啲地方就好厭惡通常賣兔肉、羊肉啲地方佢都會有㗎。但係至少我而家見唔到或者有觀眾見到嘅話，俾我聽咯。點會食呢啲咁嘅嘢㗎？係嘛？都係食翻啲羊肉牛肉豬肉牛羊豬咁就係㗎啦嘛。再唔係有咁多魚咁多海鮮，點解唔食咧？你睇22蚊一斤我哋喺廣州25蚊已經嗌平，但係嗰啲羅氏蝦咁死大隻喎，你睇下大隻到咁凄涼喎，35蚊嘅。既然唔賣，唔好睇咁多，再睇就真係賣㗎啦。不過羅氏蝦幾平35蚊斤我都未講價。喺廣州我哋見過28蚊係咁大嘅，係一次，淨係見過一次嘅啫。你話如果先頭嗰啲都仲嫌貴，因為咧佢太大啦。兩個人唔使住咁大嘅，又真係要置業嘅。其實咧，好似面前呢啲咁都可以嘅。睇上去咁梗係舊啲嘅，但係有生活氣息㗎嘛。咩價錢咧？大家睇下。當然佢只有一套百潤花園，佢租金咧係2800蚊一個月，2800蚊一個月。OK，
咁啊，不過通常咧呢啲咧佢就唔話只可以租1個月，即係唔會你話啊我翻嚟開平住1頭半個月就可惜啲唔得。同樣地都係呢個白楊花園2手樓啊，已經裝修好晒㗎啦，好企理啊，打唔開添。滿5年啦，幾錢啊？51萬啊，有100平方米啊，咁啊，梗係9個先樓嗰啲咧，2000年落成，可以啊，幾方便啊，平到啊30萬都有啊，40萬有找咯，又喺面前呢度，咁裝修好晒，冇乜問題，佢唔係嗰種舊嘅唐樓，好似阿哥記咁樣，有一部單車出嚟。四圍行下買下餸，同啲鄉里傾下偈，幾好喎！唔好再講啦，我哋翻去攞車去旅遊景點。咁同埋咧，有觀眾話：喂，呢啲太舊啦，我唔中意買呢啲地攤貨㗎，唔係樓嘅啲衫啊嗰啲。其實都有大商場嘅，不過咧大商場嗰部分咧，我會留到今晚先嚇。我而家先攞翻部車。我頭頂呢度又係金色家園，呢個樓盤好大，50萬㗎。係咪又有100平方米？25層呢啲係屋苑管理嘅啦，最貴都係去到60萬，仲有停車位，但係就未有裝修嘅。啊咧一樣有呢啲超市，你話我唔中意去嗰啲市場度買同人逼啊，咁樣太辛苦啦。咁市場超市幾企理，嗰啲蘋果一袋一袋包好嘅雞蛋。16蚊9 30粒咧，諗住嚟呢度放個無人機。我見到咁多樓盤咧，我都係冇辦法放到，因為信號干擾都係免啦，或者遲啲先啦。幾靚啊！買完餸咁樣翻屋企同個孫玩下，或者個孫都喺美國啦或者同啲細侄玩下咁幾好咯。都有同大家講個古仔嘅。上一次同老婆嚟，我哋去飲茶，去旋轉餐廳樓上飲早茶。咁啊，如果隔離又係一位觀眾，我哋嘅觀眾，咁啊傾偈，咁啊講咗兩句咧嚇。佢同個孫，即係我唔知佢個孫係喺呢度啊，啲人是喺外邊啊即係帶佢翻嚟過年係點？我真係唔知。但係咧睇見佢老人家喺美國翻到嚟，同個孫飲早茶，望住咁靚嘅風景。嗰種感覺咧，你係可能真係會覺得喺外邊捱咗咁多年，都值㗎喎。其實有好多人可能唔明呢種感覺㗎，又或者咁講啊，即係喺外邊捱咗咁多年，都總算有啲成績。當時走嘅時候，梗係或多或少有啲不捨，亦都因為當時你哋走嘅時候，過去美國嘅時候咧，國內環境係差到不能再差，甚至飯都冇得食。咁北極其實我屋企都係㗎嘛，就走啊，梗係快走啦，嗰邊揾食咁嘛。但係到年紀大啦，喺嗰邊都總算係有自己嘅一啲成績啦或者咁講唔知啱唔啱啊？我帶啲細侄，帶啲子孫翻嚟睇下，原來老家係咁嘅，就算你未係長住都好。嚟睇下係咪同以前好唔同啊？雖然我未見過以前係點，我淨係細個3歲嗰陣陪阿媽去過台山，但係我可以保證，你睇下啲屋係咪？而且唔係冇人住嘅，佢唔係嗰種賣到死貴。然之後當地政府眯埋眼係咁起，冇啊，咁啊得1-2棟，呢棟好似入住率低啲咯，因為佢新樓盤。應該未咁快賣得出嘅。我後邊呢個咁幾成熟係嘛？好啦，廢話少講，話住唔睇樓盤都係睇咗一輪啦。我諗住去試場嘅喎，我去攞翻架車先啦。過10零分鐘嘅車程啊，終於嚟到一個叫塘口村嘅地方。咁呢度咧就原先咧係一個好靚嘅圖書館嘅，咁慢慢附近又變成咗一個旅遊區。除咗圖書館，仲有一個好大嘅糧倉。咁附近亦都有啲咖啡店啦。
究竟靚唔靚咧？值唔值得嚟一次咧？咁帶大家睇下啦。喺先頭市場嗰度咧，開車過嚟咧，經過市中心一路行，大概係20分鐘左右啦，就到㗎啦。而且路上真係非常之好行，連粵醫都過埋嚟呢度玩啦喺路上咧，見到好多唔同地方嘅車，譬如話廣州啦，或者先頭見到嘅佛山啦，都係有嘅。差唔多到咯，我哋去糧倉睇下先。睇嚟咧，我冇嚟錯地方，幾車遊客嚟嘅喎。喺邊度嚟咧？架車咧就係佛山嘅，人就唔知啦。係佛山都唔出奇嘅。我睇嚟呢個旅遊點咧係我近期去過一個唔錯嘅旅遊點嚟嘅。咁佢呢邊咧就咁嘅，裏邊係有啲糧倉嘅。咁等呢班靚女行過咗之後，我就帶大家入去睇下。今日天氣十分之好，大家有機會翻到嚟開平遊玩，我覺得呢度係必須要嚟嘅。呢度叫塘口糧倉，咁咧以前就梗係擺糧食㗎啦，依家我估佢應該係冇擺嘅。咁咧佢係大概係50-60年代落成嘅，時至今日咧就變咗好多藝術展咯。咁反而呢度吸引我多啲喎。呢個係有個河涌小公園係咁嘅啫，但有魚咯嚇！我行埋嚟啲魚就沉翻落水底啦。咁後邊就係糧倉。咁佢呢度咧係改建過變成一啲旅遊景點嚟嘅。咁同埋咧，我見到呢個停車場停呢啲車咧，一係就佛山啦、廣州啦，同埋當地嘅車嚟嘅，即係除咗當地最識玩就呢幾個地方嘅人㗎啦，就係面前呢一度。咁我哋帶大家睇下呢幾個糧倉，又或者跟下啲旅行團睇下，甚至乎可能會有啲香港嘅旅行團報名佢會嚟開平糧倉呢度睇下。首先講清楚，呢度咧係免費嘅呢個景點。咁當然啦，你飲咖啡梗係要俾錢啦嚇。譬如好似前邊呢啲咁樣藝術展幾開心咁喎，喺呢度入去影翻張靚相。我面前呢度係洗手間，咁有得飲嘢嘅，哇靚喎！人均消費20蚊，然之後有本書睇咯，下邊仲有嘢飲喎。咁樣嘅，咁係可以俾你即係買咗嘢飲之後喺度坐咯，啲小食添。邊個區有啲咩小食咁咯？原來係咁嘅，佢呢度咧係一個書店嚟嘅，一入嚟咧就賣啲 souvenir 咯，紀念品咁咯。面前呢啲咧，呢啲係書籤，便利書籤。咁如果你係翻嚟遊玩嘅，買啲都可以啊。價錢係呢個，咁應該後邊有寫價錢嘅，15蚊冇錯。又或者一啲雕流嘅 souvenir 啦，30蚊立體嘅，咁整出嚟就應該係咁樣嘅啦。天下糧倉幾有特色啊！買一個翻去冰箱貼。
都可以。呢個仲勁添喎，呢個立體喎，有廣州騎樓啦、旺記早茶啦，佢一盒係咁嘅咯。然之後砌出嚟就咁嘅，138。睇嚟對呢個區域咧都好感興趣，先搞笑喎嚇！呢個係隻鵝嚟嘅，一隻鵝咁樣嘅鎖匙扣啊呢度。不過咧睇上去好似好容易污糟。呢個係夾住啲乜嘢東西咧？唔知16蚊。呢啲大家可能未必估到係咩，即係開啤酒咧嗰個開瓶器啊，飲汽水咁你咪要佢咯。又或者大量嘅冰箱貼啦。旅遊景點咧，除咗佢要好睇之外咧，其實係要有遊客㗎。咁佢點解會有遊客多咧？就梗係要好睇啦。同埋咧，停車係要免費嘅咯。一免費咧，大巴車咧就容易停嘅。哇，熱鬧到非常喎！旁邊仲有一啲攝影作品啦，一啲醒獅公仔啦，嗰啲顏色係自己塗㗎。買翻去俾個孫慢慢玩都好啊！248蚊，一啲筆記簿啦、鎖匙扣啦，影裏邊都係會有書賣。哦，呢個搞笑喎！呢個係啲香包嚟嘅，我估，又或者做成一啲兔仔樣嘅公仔，環保袋。哇，環保袋貴喎！佢係用當地呢啲染料做嘅，138蚊。下邊呢個藍色係用普洱茶染料啊，咁咯，大理生產嘅喎。呢度咧冷氣十分之足啊嚇，絕對唔會話一路行一路抹汗嗰種感覺咯。會有啲公仔書啊，呢啲又唔係舊嗰種《孫子兵法》。入邊有一樣。就算乜嘢都唔買，淨係入嚟影張相都冇問題嘅。呢個咧就係影相嘅打卡點啊！呢個旋轉嘅樓梯，好多生意傾喺呢度可以傾得成。喺上邊行落嚟幾靚，不過咧佢淨係上唔到樓，佢淨係得個行嘅啫。我哋行呢個糧倉以外咧，咁附近都有好多小食店啊，或者茶座啊，咁樣睇下嘅。咁我而家就帶大家周圍睇下。咁另外咧喺呢個方向過去咧，其實就係臘月。通常旅遊景點呢樣嘢咧係好有趣嘅。佢如果係太分散係唔得嘅。做旅遊景點呢樣嘢咧五邑人士係叻嘅。你係如果全部都要人俾錢嘅咧，其實冇人嚟嘅。一定係要有一啲免費嘅，最起碼你俾個大巴停低，咁去個洗手間嗰種，咁去完洗手間啦，下一個景點咪免費，咁咪互助互利啊，有得做生意咯。通常呢啲旅遊景點咧，好有可能係政府出錢做嘅嚇，咁慢慢咧先能夠帶動起身噶嘛。呢度咁都有啲小食噶噃，我都唔係話東南亞菜啫嘛，直頭係。咁當然啦，而家未夠11點啊，即係冇人嘅嚇。有檸檬茶飲啦，泰國嘅酸辣魚啦，就係呢度咯。附對面仲有得賣下花啊，嗰啲陶藝啊嚟營業中嘅。不過呢啲唔係我愛好啊，不睇了。我咧喺呢度亂咁停車咧，警察先生都會抄牌。我實在不明白咧，點解會咁多停車場免費嘅咧，都係要咁樣停嘅咧。咁當然我就冇咁停嘅。咁晚上呢度仲有飲酒喎，嗰度寫住賣酒無負今日，但係裏邊就冇乜遊客啦。咁睇嚟咧，呢個景點咧都係呢度書店嘅會比較受歡迎咯。咁都好嘅，作為一個中途中轉站都可以啊。呢個位影相都靚啊！睇到嗰啲舊糧倉，咁佢以前就肯定唔係咁噶啦，白色嘅，又重新游過啲灰水咁應該。鏡頭正前方嘅停車場仲有一啲手信店嘅，咁我都過去嗰邊睇下，同埋仲有咖啡店。如果啱嘅話，飲杯都未嘗不可。呢度仲有賣手信，方滿堂係咪賣手信咧？呢度都有酒店，就叫唐森酒店，就係呢個啦。咁價錢唔平啊嚇
438蚊，但係睇落去又幾靚喎，至少啲設施幾現代化。不過我就唔會住呢度咯，咁貴，個位置就喺嗰度，咁啊近嘅嚇。你如果喺呢個遊玩，咁啊住嗰個酒店，咁啊朝頭早落嚟糧倉行下。不過咧，我覺得就係除非你係好喜歡，如果唔係嘅話，你住市中心嗰啲，就算係譚江半島都係呢個價錢。你真係咁想嚟睇，喺譚江半島打架車都，我諗譚江半島應該會比呢個好嘅。咁當然啦，每個人各有各喜歡嘅嚇。落嚟我嚟呢度睇下孵化基地咁景，有冇嘢飲啫？我想知。好嘅噃，嗱擺咗啲凳喺度，裏邊係賣檸檬茶嘅，應該係。仲有隻懶貓，呢度係賣呢啲環保袋，又或者一啲明信片，仲有勁恩平寫住嘅一啲鎖匙扣，我估係全部都寫恩平喎。咁點解唔寫開平咧？啲雕流嘅公仔咧都有趣啊！新年大吉一個藤籃啊！唔會話不停同你説教話我哋點樣艱苦以前，而家我哋終於有飯食啦！唔係嗰種嘅，其實我唔係好中意嗰種嘅啫嚇。比較舒服嘅係買下檸檬茶啊，行下糧倉睇下書店啊，你唔買影下相啊，咁都得嘅。管理亦都係好完善，唔似話去到有啲村咁嗰種感覺啦。係包括先頭嗰個人咧停住部車喺嗰度，我估佢去洗手間嘅啫。佢寧願停喺嗰度俾警察先生抄牌，一停就抄牌㗎啦啊！絕對唔會話你中意點停亂租，冇嗰種感覺。而且我相信呢個停車場應該唔係好貴嘅啊。仲有咧小金魚氣泡水，哇，靚到不得之了。買咗杯嘢飲嘅，鹹檸沙士。係啊，仲有件事情咧係咁嘅，喺呢度咧係有好多充電樁、充電位嘅。咁如果有港車北上、澳車北上係揸電車或者譬如 Tesla 咁咧，其實喺呢度可以充到電㗎。大家記住我係識㗎，因為香港或澳門的特斯拉汽車咧係同我哋內地嗰啲充電位係唔同㗎。不過喺呢度嘅係慢充裝。咁當然呢個前提係你要住喺呢個酒店。再退一萬步，假如我講假如啫，你嚟到呢度遊玩，插佢冇壞啊，係咪啊？因為我哋啲揸慣電車就知，因為你冇快充咧，好煩噶嘛。咁你可能要去翻專用嘅充電位咁先得。咁但係呢度咧有好多嘅，我啱先搜索過啦，方圓1公里，其實有一個仲近就喺隔離嗰度嘅啫。好多充電位，點解我唔充咧？我冇必要充啊！我翻返去市區充都仲得嘅。咁我哋一路行一路講啦。大家係跟團嚟嘅，喺附近咧都係有餐廳，譬如呢啲農莊啊咁。冇揸車，你梗係唔想行咁遠噶嘛？你再打車過去食飯，成團友等你，咁梗係唔得啦。咁農莊啊，又或者跟住個團去食都得嘅，不過好似執咗笠喎。隔離都有譬如喺左手邊呢度咁，呢度整到咁靚，係玩咩嘅咧？賣花。呢度上邊原來係一個民宿嚟㗎，懶貓民宿，佢就食咗字嘅，係民宿嚟嘅。哇，住喺呢度幾好喎，不過就有少少嘈咯。呢棟樓係飲咖啡嘅懶貓咖啡，整到好靚咁喎。佢應該係攞啲舊屋改裝嘅。咁另外咧，其實我想講呢個先頭係，如果你唔想行咁遠嘅，咁你咪可以嚟呢度食個午餐咁啊，冇揸車咁你點得㗎？係咪先？食個午餐都得，似乎仲有煲仔飯食嘅。堂口人家我之間好出名嘅，因為我而家未肚餓住啫。咁到要食飯時間咧，喺度柴火煲仔飯，你有咁多柴。呢一個都係，因為我上社交媒體睇過啦。因為咧，我未食過咧，我可以睇人哋啲評論㗎。睇啲評論咧，好多開評人咧都話：呢間好食啊，又或者呢間唔好食啊。咁啊，起碼有評論，你就知道佢原來都可以咯。就係呢度啦，呢度又有民宿，
幾舒服咯，喺呢度住，甚至乎你食唔慣，你仲有 pizza 添，係都要食 pizza，咁點辦咧？呢度有 pizza，咧就係我先頭所講嗰個酒店，安靜就真係好安靜。如果你話喺市中心咁行到攰咗啦，想遠少少，但係又唔想太遠咁，可以試下呢度住低都得嘅，睇下價錢咧。哦，佢呢度係咁嘅，佢係叫單晚套餐。咁如果係588嗰個嚟睇唔睇到小院智能詩詞？咁係咪意思即是話佢係有套房同埋有泳池咧？咁啊中間呢個都唔貴喎，188，甚至乎再平啲都仲有添，138。咁我算你幾差都好，都也就係138。而且咧，我同大家講啊，呢啲民宿咧，你係可以叫個老闆俾你睇下先，你覺得我要住呢個太差啦，咁啊再升一個 level 咯，168咁咯。如果套房500-600，咁套房住咗幾多人咧？應該起碼2房啦，起碼4個人啦，舒服喎，人就唔多，但係舒服咯，安靜咯，佢係用舊嗰啲屋嚟改裝過嘅。而且咧，因為當地啊，佢哋旅遊業好發達㗎，好多本地人留翻喺度做工，尤其係貨旅遊業㗎。咁如果你真係識講台山話、開平話啊咁嘅咧，其實喺度翻嚟絕對唔會驚喺住酒店嘅時候溝通唔到。我哋試過好多次咧，佢哋一開口都聽得出佢哋唔係外省人，又或者一開口就想同你講普通話嗰種咯。不是的，當地人咁樣一齊生活嗰種感覺，喺度住翻2晚，平有平住，貴有貴住，最緊要有得揀啊嘛！食下豆腐角，行下呢啲鎮裏邊嗰啲路，仲有單車出租添，不過關咗門。咁啊，今朝嘅行程咧，我暫時到呢度為止。咁我咧就會揸車去酒店，因為我已經 book 咗酒店啦，其實唔好遠嘅，20零分鐘左右啦。去到酒店之後，我稍咗一聲，我今朝太早起身啦嚇。然之後咧，再有後邊嘅行程嘅。我諗住去嗰度睇下買 souvenir，但係咧太多人啦，太多遊客，加之我又唔係買嘅，費事過去睇啦。咁但係嗱，大家睇見下呢啲聰精明的家庭主婦去睇咧，講明咧就買得過嚇。雖然我唔知佢買咩麥芽糖2蚊串咁樣，有幾貴得㗎，可以一試啊！而且管理得好規範，唔會話搞到亂七八糟嗰種感覺㗎，幾好管理得。